起。跟住咧係我而家妹妹咧 ，hello，佢咧就會同我一齊分享，同我一齊玩啦。因為呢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嘅唔係其中一個嘅嚟膠，仲有呢一個阿姐呢兩個，同埋你個出幫呢個，同埋呢個我溝咗嘅，好難睇嘅，我唔係好中意，因為咧我溝咗。呢個係粉紅色嘅嚟膠，一個係我溝咗嘅，有啲核突。跟住最後一個包食嘅，同埋佢啦。跟住我一陣間先再分享下妹妹嗰個。係我而家開始玩啦。第一個就玩一個啦。嗰啲行海啊！嗰個咧，哇！我紫色呢度多。你睇下我呢個，我覺得咧，即係全部啲泥膠有啲唔同嘅，又可以啊！有啲泥膠咧係唔同嘅口，即係手感咯。啲泥膠唔同嘅 type， 都幾 nice 嘅。係啦，媽咪買嘅一個係大粒㗎嘛。係嘅。講啦，呀。我吸翻啦，收翻佢先，因為畫咗俾你睇啦。嚇？睇幾 nice 個？哇 nice！啊，同埋有一個咧，嗰個喺度，同埋呢個綠色，都幾好啊！我覺得好夠。一個係薄荷朱古力味嘅，好香啊！上次 Christmas 嗰日咧，我有啲敏感，鼻敏感啦，所以咧，我嗰次畫唔到啲咩味啦，我畫唔到啲咩味，所以咧我畫唔到係咩味咧，就可以研究緊。再到試下個其實咧，我哋咧就下個片就分享晒全部啦，因為咧。就係夠拍啦，所以咧下個片再同你哋傾啦，拜拜。